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同埋收聽我哋嘅《行願人生路投資筆記》啊！咁啊，直播室裏邊呢，有我哋嘅主講人龍稱加埋朱子超喺度，龍稱你好啊！你好啊，超哥，早哇！晨。第二季啦，龍青，我哋第一季咧係都幾開心嘅，因為即係自從識咗你之後咧，我哋呢一班 fans 嘅群眾啊，不論係新城啊、你嘅同行群啊，咁啊都建立咗一班嘅 fans 互相喺度交流噶啦。咁啊就由舊年至今啦，就或者係今年嘅一季度開始啦，即係我哋都享受咗一個幾好嘅聲浪啦。第二季又嚟啦，咁啊今晚呢，即係我哋即係4月2號啦，美國嘅時間睇下 Trump 點樣講關稅啦。咁但係更重要就係個二季度投資方向，你嘅睇法喎？咁就暫時嚟講，我哋見到啦，即係第一季度恒指就升咗15%啦，科技指數就升咗廿幾個 percent 啦。咁我哋見到第一季度嘅回報都幾好啦，係咪？咁就算真係唔係好識買股票，咁黑埋眼買啲 beta 嘅話咧，都會升得幾好嘅。咁但係由3月中開始咧，我哋見到個指數咧就24,800度啦，咁就一路回調翻落嚟，咁到依家大概係1,600點啦。咁啊，短期嘅話咧，個成交金額係減少咗嘅，咁啊，即係2000零億啦，比之前更加熱鬧嘅時候咧，有成3、4千億嘅成交金額咧係少咗啲。咁但係咧就個結構唔係太差嘅，咁啊3月中、3月頭嗰陣時咧，都仲有消費板塊同埋內房板塊一浸啦。咁然之後咧，到依家嘅話咧，生物科技又接力啦。咁 even 生物科技嗰個指數嘅話咧，第一季度嘅升幅係成33%。係仲多過我哋頭先所講嘅科技指數啦。咁嚟到呢幾日嘅話咧，生物科技指數咧亦都係繼續攀緊高位嘅。咁啊有好多股票都係升得好好啦。咁一陣可以同大家 update 下呢方面嘅要注意嘅地方啦。咁啊去翻4月份或者5月份嘅話咧，我相信短期嘅話咧，即係一啲要消化一啲升幅嘅。咁啊即係大市方面啊，尤其科技板塊嗰啲咧，中芯啊或者小米嗰啲嘅股價咧，應該都會有一個回調啦。或者整固啦，咁我哋會見到呢一個嘅階段咧，我相信會延續一段時間。咁啊，唔係話特別睇淡個市嘅，咁因為我哋都見到嗰個成交嗰個板塊輪動咧，始終都係有一個獲利嘅效應啦。即係呢邊賺完錢，嗰邊賺完錢，再轉去下一個板塊咁樣嘅一個現象咧，係見到有嘅。咁啊，即係中流砥柱啦，一樣啦，都依然係證券股或者一啲港交所呢類咁樣嘅持有啦。即係如果真係乜都唔識買嘅話咧，咁可以留意下呢啲咁樣嘅一個企業嘅一個表現啦。咁啊，至於話幾陣時開始即係可以確定啲咧，咁我相信真係要等到個關稅落實咗，咁個市場嘅反應。咁啊，整體嚟講，我覺得4月份咧應該都係比較波動㗎啦。咁啊就留意住一啲優質企業嘅一啲價格有冇機會回調啦。咁啊，例如我哋上一浪當中嘅 AI 投資啦，咁啊包括咗一啲數據中心啦。咁啊，證券股啦，咁啊，包括咗一啲 A 股嘅表現嘅相關股票嘅一個保險類嘅企業啦，咁等等等等咧，都可以喺呢一浪調整過程當中咧，可以去留意翻佢嘅相關投資價值咯。咁啊頭先咧我哋開咗一個生科指數啦，咁啊的而且確咧嗱，而家先睇一睇呢個恒生指數個圖，咁啊同龍稱形容咗啦嚇，又見咗24,800之後就回調，但係我而家即刻開翻個生科指數，哇！過去6日個升幅咧就真係好凌厲，咁所以陣間咧我哋都要花啲時間去講下呢個 sector。咁不過如果你係講緊即係總嘅嚟睇咧，咁第二季度我哋係咪都要偏向用一啲保守啲嘅角度去睇？因為睇到美股咧，尤其是我哋節目都會有提及啦。嗰七雄裏邊嗰幾隻大嘅Tesla、偉達、Nvidia 個波幅都加劇，咁啊會唔會有個市場人士都話而家美股係咪 deleverage 緊？咁啊啲錢去翻亞洲，咁啊美股嗰度都可能個波幅會繼續喺第二季度放大呢？我相信如果睇翻歷史嘅統計啊嚇，啱我手頭上有一個統計啦。Q1 嘅話咧，2025年 Q1 嘅話咧，即係Standard & Poor's 500嘅話咧，係下跌咗4.6%嘅。咁啊，若果歷史上面由1953年到依家嘅話咧，第一個月度下跌而第全年有好嘅表現咧，個數量係極少極少嘅。咁所以咧，即係大部分時間咧都係下跌為主啦。第一季度下跌咗之後咧，有機會咧全年表現都會係差嘅。例如對上嗰一年啦，就係2022年啦，第一季度咧就下跌咗4.9%啦。咁 which 嗰一年嘅全年回報咧就係負15.3%，即係剩翻落嚟嗰3個季度啦。咁所以咧，我哋即係如果用翻統計數字去睇翻嘅話咧，我哋對美股咧係會比較保留啲嘅，即係唔係咁樂觀啦。咁所以咧，我哋就算乜嘢 Nvidia 或者 Microsoft 嗰啲都好啦，
我哋都相對比較輕倉少少。而呢樣嘢我哋亦都一早係提咗大家嘅，咁希望大家亦都可以留意到啦。嗯。咁啊，龍勝啊，如果講翻大市係咁樣嘅環境咧，咁呢個 sector 即係要逐漸去度下啦。咁啊，科技之外咧，我見到好多投資者咧都有留意電動車啦、汽車板塊啦，因為喺 DeepSeek 嗰浪開始，咁大家除咗講話 AI 啊、數據中心之外，智能駕駛亦都拉動咗啲電動車嘅股份咧係不斷攀升嘅股價。咁啊，而家即係都叫做過咗一季度啦。咁其實部分公司都要有季績噶啦喎。咁我嗰個汽車板塊係點睇呢？係啦，汽車板塊就麻煩 Johnny 撈一撈我哋今朝嗰幅圖啦。咁我又即係仔細啲同大家過一個先啦。咁啊，先係大家睇住個數據啦嚇。咁我就一路同大家匯報翻啦。咁啊，理想嘅話咧，我哋相對嚟講咧係覺得佢係保持到佢嘅競爭力啦。咁啊，先係提前告知咗大家一個自駕版嘅發布啦。咁啊，同埋自駕版嘅話咧，其實唔係太多改動嘅啫。咁啊，面對呢個問界 M8同埋領克900同埋騰勢 N9嘅競爭咧。原來估計會有一啲即係吃力啦，但係出到嚟咧又唔係太差。咁我哋理解緊佢咧喺個自駕方面咧個動力係比較強啦。咁所以佢依家係全面嘅系列嘅車咧都係用 L3嘅一個標準去處理啦。咁所以咧我哋相信佢喺2025年嘅銷售咧會係比較靚仔啦。咁2026年嘅業績反映出嚟嘅時候咧個勢頭應該會幾好嘅。咁啊，第二個啦，可以 highlight 翻嘅咧就係零跑汽車啦。零跑汽車咧就 B10佢新車上市啦。咁啊一個鐘頭嘅訂單咧就係成15,000架車喎。48個鐘頭嘅訂單咧就有成3萬架車。咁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個。誇張喎！係啊，銷售咁啊賣得唔貴嘅，咁大概11萬到12萬啦，即係標準型。咁大概續航公里係510公里啦，600公里嘅續航公里嘅話咧賣緊13萬到14萬之間啦。咁我哋覺得即係成個3月份嘅話咧，零跑咧係零跑嘅話咧，佢個銷量係新勢力嘅第一位啦。我哋好合理地推計翻啦，我哋將我哋內部計翻咧，就2026年嘅全年嘅收入咧應該可以去到800億嘅。咁呢個確定性咧係比較高。咁大家點樣 value 佢咧？咁我哋通常咧就用 PS 咧係0.6倍，咁即係800億你乘翻0.6啦，咁就大概480或者500億咁樣嘅一個空間啦。咁你自己計翻佢即係估值啦，咁即係參考嘅啫，咁未必係真係我哋嘅目標價嚟嘅。咁Model Y 啦，即係 Tesla 個新車啦，咁就訂單係即係一路都 OK 啦，咁即係都比較強勢嘅一個表現啦。咁2.06萬架，咁跟住就銀河即係吉利汽車嗰間銀河，咁就有啲驚喜喎。Model Y 以外咧，就係銀河嗰架星願咧，就一個星期咧就賣緊8000架。咁所以咧，我哋會係覺得都幾理想嘅一個情況啦。佢如果賣8000架嘅話咧，每架車嘅淨利潤咧係3000蚊。咁所以咧，每個月嘅貢獻咧成1個億㗎啦。咁所以咧，我哋覺得吉利汽車咧今年亦都有啲機會係繼續即係。咦，仲有機會喎？股價都係啱啱起步啫喎，呢排但都。係啊，吉利汽車咁可以留意啦，因為我哋都覺得佢都唔單止係黑馬咁簡單㗎啦，應該白馬黑馬混埋一齊嚟跑㗎啦。哦，即係斑馬啊！係啊，咁就因為佢個估值都應該都可以相求下嘅。咁最後尾就寶馬啦，寶馬汽車頭嗰3個月，因為我哋好多投資者都有留意開華晨中國嘅。寶馬汽車嗰個頭嗰3個月嘅總銷量嘅話咧，就12萬架啦。舊年嘅話咧就15.7萬架啦。換言之嘅話，按年下跌咧係24%。佢依家喺度加速緊本地化嘅，即係中國本地化啦，同埋亦都同華為合作咗一個叫做 HiCar 嘅。即係個系統啦，咁呢個咧亦都將阿里巴巴嘅通義大模型咧放咗入座艙啦。咁所以咧，我哋覺得寶馬其實競爭力唔弱。如果寶馬今年嘅銷售唔低過舊年超過10%嘅話咧，我哋相信佢嘅盈利能力咧係唔會太差嘅。所以因此華晨中國嘅派息能力咧，我哋係具有一定嘅信心同埋確定性。咁呢個係汽車板塊嘅少少 update 啦，咁希望幫到大家去做一個進一步嘅分析。係咁啊，就呢幾隻汽車股，我諗好多朋友喺一季度咧都持有嘅。咁亦都講埋個交易策略啦。如果龍勝即係有我哋部分嘅 fans，我舉例揸住吉利啊、華晨啊，以至話理想呢類公司，第二季度咧需唔需要加注啊？定係話部分獲利平倉啊？如果係我個別講啦，咁就如果係華晨汽車嘅話咧，咁最大未知數咧就係公司嗰個
銷售係不及理想啊嘛。咁呢樣嘢咧其實冇人知嘅，咁但係因為冇人知咧，大家都比較唔敢買。咁所以咧，我哋就咁睇翻頭嗰3個季度嘅話，頭嗰3個月嘅一個銷售情況嘅話咧，的確唔算係特別理想啦。咁我哋希望佢係可以 keep 得到佢個銷售水平啦。咁我哋會繼續關注第二季度啦。咁但係話分兩頭説啦，我哋覺得佢都係好平嘅，即係個估值嘅水平都係好平啦。咁啊，至於吉利汽車嘅話咧，咁就因為佢個增長動力亦都幾好啦，銷售亦都幾好啦。估值水平嘅話咧，就比起零跑啊或者一啲新勢力嘅話咧，就或者小米啦嚇，最簡單。咁咧就明顯係平好多嘅。小米而家多事故喎，會唔會特別有啲咩 angle 啊？咁啊，尋日發生嗰單汽車電池爆炸。咁尋日佢反映咗啦，其實我哋覺得呢個係一個即係somehow唔係幾好意思啦，咁但係即係出呢啲意外咧。都好必然㗎啦，即係我哋都覺得有啲機會喎，因為佢嗰架車嗰個即係所謂自駕嘅話咧，用嘅嗰個雷達咧，even 都唔係好似唔係激光雷達嚟嘅，咁但係即係詳細嘅調查情況咧，咁當然要等即係相關部門啊或者即係公司公佈翻啦。咁但係即係從個 valuation 計嘅話咧，我哋都講過好多次㗎啦，小米係真係太貴啦。係。咁啊，正如頭先咁講啦，即係如果你話最後尾理想嘅話咧，咁啊個銷售數據係 OK 嘅 solid 嘅，估值水平亦都唔係話離譜嘅。咁如果 keep 得住佢今年嘅銷售目標嘅話咧，我哋覺得即係可以借住呢一次beta 方面嘅調整啦，睇下有冇一個好嘅機會可以大家即係關注下佢或者留意佢咯。咁所以咧，我哋會覺得即係汽車板塊咧係有一啲階段性或者週期性機會啦。但係即係再強調一點啊。汽車板塊唔係一個好嘅商業模式嚟嘅，佢哋捲得太緊要啦，即係所有賺嘅錢咧，基本上都係要再擴充、再重新去部署、再去競爭，即係換代咁樣。咁所以咧，變相可以回饋翻股東嘅話咧，嘅商業模式係少啲嘅。咁我哋會比較留意翻啦。再加上3月份嘅話咧，我哋見到好多汽車板塊咧嘅無論係大股東還是公司咧都抽水啊。咁啊，小米啦、比亞迪啦、蔚來啦。咁其實分分鐘都配股啦，係咪？咁所以咧，我哋會覺得係一個股價短期即係有即係唔算特別平嘅一個表現啦。咁亦都有理想嘅大股東王興，咁可能亦都減持咗部分佢嘅持股啦。咁所以我哋都係留意緊呢一啲咁嘅信息咯。咁啊，俾大家參考翻。好，咁啊嗱，我哋補充翻啦，因為今日咧，我哋早咗10分鐘開始啊，咁啊啱啱10點半，平時入嚟嘅朋友咧，發覺咦，我哋講咗好似好多嘢咁，其實又唔係好多嘅。我哋啱 market overview 講咗第一季，咁跟住啱啱阿龍慶咧就講咗關於少少汽車板塊。咁如果你遲入咗嚟咧，唔緊要嘅，我哋 YouTube 嗰度咧，你睇翻個開頭嗰10分鐘就 OK。咁啊，至於啱啱入嚟嘅朋友，你有問題咧，唔好客氣啦。咁我哋即係稍後都會針對翻幾個行頭咧，繼續去做分析。咁就大家可以 click like share 啦，咁啊同埋留言。咁啊頭先我哋都提到啦，一開手啦。補充翻阿龍慶咧，就提到話跑贏大市，即係喺過去季度都升咗成33%嘅咧，就係呢啲生科類啦。咁啊一睇頭先嗰個恒生指數嘅生物科技指數咧，就遠靚於呢個現行嘅恒指圖。咁我嚟再開翻先。咁啊嗱，呢度亦都係可以俾阿龍慶去傾下啦，因為成個生科咧都幾惡炒嘅，即係喺downturn即係下行週期咧，好多公司冇咗一半股價㗎啦。咁甚至乎超過添。咁啊而家即係呢一種生科行業個觀點係應該係點呢？生物科技指數嘅話咧，其實我哋係好小心嘅，因為我哋自認為啦嚇，生物科技嘅研究咧係比較深入啲㗎嚇，即係我覺得我哋比普通人咧係深入啲嘅。咁啊，當中嘅話咧，我哋有啲總結咧係我覺得係好值得同大家交流同埋分享啦。咁啊，先將個總結個部分咧就講出嚟先啦。咁亦都大家小心啲聽，注意啲聽啦。咁就先講個結論，有3個結論。第一個結論咧就係絕大部分嘅依家今年升得好多嘅一個生物科技公司嘅價值咧，其實係唔高嘅，即係話佢個市值依家係遠遠高於佢個價值啦。咁我哋點解會咁講咧？因為從商業模式嚟講咧，其實唔算係一個好優質嘅一個商業模式啦。咁一陣再講翻啦。咁第二嘅話咧，佢個投資機會咧會係喺2方面出現嘅。第一咧就係嗰個煙蒂類嘅股票，煙蒂類嘅一個公司啦，即係話一個細分行業，咁個股價咧或者個估值咧就跌咗好多。咁例如我舊年就同阿朱超 Johnny 提過嗰啲企業啦，咁就細分行業，咁估值水平好低，跟住就冇乜人關注，咁但係就有一定嘅增長能力或者現金流嘅角度啦。
咁如果呢一方面係揾到嘅話咧，呢個係一個投資機會嚟嘅。第二種咧就一定要係出海嘅一個企業啦。咁出係。海嘅企業包括咗百濟神州啦、康方生物啦、傳奇啦，或者金斯瑞嗰啲咁樣嘅企業咧，我哋認為咧就會有好大嘅機會咧，就會跑贏好多我哋純做中國公司嘅一個中國企業、中國市場嘅一個公司咯。咁點解會話純做中國企業嘅一個公司個絕大部分你攞唔返回報咧？因為正式嚟講咧，喺海外嘅對藥企嘅定價咧，其實係好均衡嘅，或者好公平嘅。因為我哋都知道啦，一隻藥嘅一個成功研發嘅話咧，可能係一個數以億美元計或者數以十億美元計嘅一個投放啦。咁呢一部分嘅投放咧，佢最後尾嘅成本咧係會轉嫁到係喺嗰個用家啦，即係個病患者啦，或者一啲商業保險啦，係咪咁？但係咧喺中國方面嘅話咧，純做中國公司純做中國業務嘅一個公司嘅話咧，其實佢哋會面對住一啲集採啦，或者即係當佢嘅藥研究成功嘅話咧，佢有集採啦。換言之，佢係冇辦法可能即係攞得翻佢嗰個總成本嘅。咁呢樣嘢咧，其實我哋係經過咗深思熟慮，咁係參考咗我哋好多即係觀察啦。咁喺呢度咧就唔可以即係好細緻咁樣講。咁但係咧，我哋個結論咧就係話，如果你呢間公司只係做中國企業、中國業務嘅話咧，咁而個市值係好高嘅話咧，咁依家未係仲係 W 股或者 B 股嘅話咧，其實未賺緊錢嘅話咧，咁好大機會咧，你要考慮清楚呢一個升幅咧係咪可以持續，或者個估值幾陣時會係真正回歸啦？回歸可能係向下回歸㗎嚇，因為我都係嗰個 comment 啦，因為大部分嘅公司係賺唔翻佢依家嘅市值嘅，即係絕大部分啊，加埋絕大部分公司，佢係賺唔翻佢依家嘅市值。咁順帶一提啦，咁就有啲企業開始好似汽車板塊咁樣喺度供股配股啦，例如就係2616啦。咁我哋見到佢係啦，折讓15%，基石藥業啦，咁折讓15%開始配股啦。咁有啲大股東開始減持啦，譬如一個藥明系嘅啦，咁藥明合聯啦，係咪？咁佢就大股東就折價募資3億美元啦。咁其實咧，我哋想強調一點咧，就係藥明系咧，其實我哋如果有參加我哋2月22號個活動嘅話咧，我哋都講過喺價值投資 ABC 咁嗰個管理層嗰方面咧，有啲企業嘅評分係好低分嘅，甚至乎係0分嘅。係你考過大家嘛？其中一個如果乘埋係零嘅話，咁都係零啊嘛。係啦，乘埋係零嘅話就係零㗎啦。係。咁我想講嘅咧就係即係啱啱講嘅呢個大股東嘅一個行為咧，其實即係都話俾我哋聽，其實佢係要小心啦。咁啱啱呢一個大股東嘅話咧，亦都喺過去嗰幾年咧，咁就喺個市場上面即係成功賣股1000億啦。咁係喺嗰個企業營運嗰方面冇賺好多錢嘅情況下咧，佢喺資本市場方面咧就可能幫自己賺到好多錢嘅。咁大家要識得睇大眼識人咯。咁呢啲咧就可能即係你係佢屋企人啊或者朋友啊，咁可以俾佢請下食餐飯咧就好好嘅。咁但係你同呢啲大股東玩咧，咁就要自己小心翻呢一啲相關嘅風險咯。咁大概係咁啦，咁所以最後尾再講多次啦，個回報嘅機會咧就會係喺一啲細分板塊嘅一啲龍頭啦，或者即係好增長、好確定性嘅一個細分板塊啦。咁如果你問我係有啲乜嘢係咁樣嘅例子咧，咁就因為個成交額或者嗰個市值太細啊，咁所以我冇辦法俾到一個真正嘅一個 number 俾你哋參考。咁但係呢一對咧係可以揾到嘅，揾到幾間啦。咁至於真係出海嗰啲咧，就數埋10隻手指都數埋㗎啦。咁就譬如我講多次啦，百濟神州啦、康方生物啦、咁傳奇啦，又或者金斯瑞嗰啲啦。咁其實呢啲咧都係有本事做 license out 嘅。咁license out 嘅話咧，又或者擴展海外業務嘅。咁呢啲咧其實個未來嘅業績咧，就我相信會好即係容易啲，或者個市場估值咧會合理啲，會去到一個高啲嘅水平咯。咁啊，即係變咗揀選咧，其實都係一個學問嚟喎。好多股份咧，即係都個價值吸引啦。咁啊，我見到好多投資者咧，即係包括我哋啲 fans 咧，已經問啦，即係你一講呢個生科類咧有問題，咁就其中咧呢位書匠啊，咁啊呢個署名嚟嘅，咁啊龍老師你好，咁啊康方業績咧都見到依然虧損喎，咁但係主席咧就話對前景充滿信心，咁啊請問你會點樣睇康方嘅業績以至佢嘅言論呢？康方我哋不嬲都好欣賞佢哋嘅管理層嘅，夏宇博士係我最尊敬嘅一個管理層之一啦。咁即係一嚟
係佢嗰個即係管理水平啦，二嚟係佢個戰略格局啦，三嚟係佢為我哋即係社會創造嘅價值或者即係造福人類啦。咁我哋係好願意去即係即係去表達我哋對佢嘅一個敬意啦。咁啊，事實上人哋真係做得好好嘅。咁啊，如果純粹睇翻個業績嘅話咧，其實我哋一早已經知㗎啦，即係唔使睇到個年報先至知道佢嗰啲經營數據嘅。因為其實佢係有公布季績嘅。咁至於我哋要個亮點喺邊度咧？亮點咧就會係喺佢嗰個費用嘅控制方面啦，係比較出色啦。咁啊，甚至乎我哋認為佢個收入係低過個預期添。我哋原來預期係26億啦收入，咁但係即係出咗嚟係20億啦。上半年嘅銷售嘅話咧，同下半年嘅銷售幾乎係差唔多啦。咁最主要個原因有三個啦，一個係個銷售總監嘅離開啦，一個係一個反腐進入一個醫院嗰度啦。一個就係為咗即係醫保嗰個談判成功咗之後咧，咁有部分嘅藥咧就會係原來係12月要用或者要買嘅，咁就褪到1月份啦，因為可以進入醫保啊嘛。咁我哋理解係咁樣理解啦，雖然管理層係冇明確嘅講法。咁啊，銷售費用嘅控制做得好好啦，5%即係咁樣嘅一個下滑啦。咁如果今年嘅話咧，我哋認為佢銷售數據咧，銷售費用會進一步下滑，因為個藥嘅話咧，係已經證明係一個非常之不可替代嘅一個重要性嘅研發啦。咁啊，今年嘅銷售收入嘅話咧，我哋預期有50%以上嘅增長啦。咁大概如果舊年20億，今年可能30億啦。咁希望做到啦。咁啊，純粹預期嘅啫，大家唔好根據我哋呢啲預期咧去做一啲投資決定啦。咁啊，如果剔除個首付款嘅話咧，咁其實舊年係虧損少少嘅，虧損5個億。咁但係如果計埋我哋頭先個收入預期嘅話咧，咁我哋即係都好確定今年應該會係轉虧為盈㗎啦。係。咁但係即係個股市值咁啊，梗係唔會睇呢啲咁輕微嘅轉虧為盈啦。咁因為個市值嘅話咧有成780億啊嘛。咁但係就公司喺財務方面咧依然係好保守啦，依然係好優秀嘅企業啦，所以喺費用控制方面做得好好啦。咁啊有幾個亮點嘅，即係我第一次咁公開或者咁深入同大家分享呢個康方啊。如果你哋有跟開我哋，因為康方唔係一間容易跟進嘅企業嚟嘅，咁所以我一路咧都唔會係一開始就講好多，而係慢慢咧，隨住大家同我哋嘅學習同步咗之後咧，我先至 update 大家多啲。例如依家咁啦。咁啊，今年嘅亮點咧有一個啦，就係 AK104啦嗰隻藥，咁其實喺中國已經賣緊㗎啦，亦都賣得好好。咁到底呢隻藥咧係做 BD 嘅話，即係國際嘅 BD、國際嘅商業化嘅話咧，咁佢會點樣做啦？到底係獨資去發展啦，定係50-50嘅合作方式，定係 license out 咧？咁如果係獨資發展嘅話咧，一年要燒1至2個億美金嘅，咁公司係留咗好多錢喺度做呢件事咧，有機會。咁喺胃癌同埋宮頸癌嗰方面嘅數據咧，其實係非常之好啦。咁所以我哋相信佢國際化嘅話咧，亦都大有前途啦。咁啊，至於另外一方面嘅話咧，我哋覺得今年喺國內嘅銷售咧應該會係好 solid 啦，因為佢已經 cover 咗85% 嘅核心醫院啦，全國大概有3000幾間嘅醫院嘅。咁啊，如果喺呢方面嘅話，因為入咗醫保啦，咁所以大力嘅銷售嘅話咧，會非常之快。咁按管理層嘅表達嘅話咧，係環比啊，即係月度按月度咁樣嘅比較嘅話咧，增長速度係好快。雖然佢冇講到個明確嘅一個數據俾我哋知啦。咁但係即係按公司嘅描述嘅話咧，呢種定性嘅描述咧都可以令到我哋好有信心啦。咁啊，所以我哋會覺得即係如果今年全年銷售係30個億咧，係都比較確定，所以我哋唔擔心銷售嘅問題嘅。咁啊，最後尾咧就係 Goldman Sachs 啦，即係高盛啦，就出咗份報告啦，關於 SMMT 嘅。咁呢隻藥咧就係講翻隻對標翻隻 AK112啦。AK112嘅話，如果係Goldman Sachs 嗰個表達嘅話咧，如果唔剔除風險嗰個因素，風險嗰個叫咩？風險加權嘅話咧，咁其實嗰個AK112咧可以完敗啊，即係完美地打敗，即係完美地打敗呢個即係K 藥啦。咁 K 藥就曾經完美地打敗咗 O 藥啦。咁所以我哋依家咧就係 AK112咧，咁曾經俾我形容為神藥嘅呢隻藥咧。咁就有機會咧，就峰值嘅銷售額咧，去到540億美元。咁如果去到540億美元嘅話咧，咁無論 SMMT 還是康方生物都好啦，其實佢嗰個前景咧係會一片光明啦。咁呢個具體嘅估值嘅話，我就唔講啦，估值我就唔講啦。咁就非常之值得大家去深入研究嘅。咁如果你完全聽唔明我頭先講咩，或者我啲數據係咩嘅話咧，咁麻煩你就千祈唔好買啦，因為我覺得唔應該咁樣做嘅。咁啊，
仲有好多 update 啦，咁所以我哋要繼續留意啦，咁要留意翻佢嘅競爭對手嘅即係一個出現啦，譬如 BioNTech 亦都出現咗一啲新藥啦，雖然個新藥嘅數據比我哋理解當中咧係唔係話特別優勢，咁但係咧亦都大家要留意翻啦，即係即使係龍清所講嘅嘢咧都唔可靠嘅，因為佢係有呢個 bias 嘅。因為我哋係有持有康方嘅嚇，我哋做一個 disclosure。我覺得 fans 聽眾眾即係嗱，康方我哋講咗都好多次㗎啦。咁但係如果你即係仲未好明白個行業咧，我諗睇下年報啦，睇下公司 website 啦，即係攞咗啲基本概念先。起碼龍星頭先噏一抽名出嚟咧，你都知大約佢講緊乜啊嘛。如果唔係你未跟，佢就咁睇年報同埋跟進嘅話咧，應該都有好難嘅。咁希望大家真係，我哋係點樣咧？我哋係好專業地投放咗超過1萬小時落去理解呢間公司。研究咗咁耐㗎啦。係啦，咁所以大家，我哋喺佢身上咧賺咗好多錢嘅，即係都不妨話俾大家聽。咁但係就希望大家喺即係研究企業嘅時候咧，希望大家可以同步到一個即係態度先啦，即係或者方法先啦。咁呢一樣嘢係我哋行願人生路想帶俾大家嘅。係啊，唔好急於求成啦。開我哋就用一啲案例同大家交流。因為大家好明顯捉住你，淨係投嗰句啊！我喺康方身上賺到好多錢，跟住後邊嗰啲唔聽㗎啦。咁啊，所以冇啦，唔好係，所以真係唔好啊！大家學咗先啦，即係揾錢嘅機會大把嘅。呢年紀你跟住阿龍慶咧行願人生路聽節目啊，聽同行群啊，我估你哋執多執少都執到啲㗎啦。咁唔好急於求成，即係研究咗先。好啦，練好咗自己嘅本事咧，永遠都唔使怕要去依賴人嘅。呢個你都係你嘅初衷嚟㗎啦，希望同大家一齊分享你嘅學習經驗。係啦，授之以漁啊嘛。係好，咁啊，大家努力啲。係啦。好咁啊！咦，哇，好犀利喎！嗱，呢個問題咧，呢期我發現咧，點解咁多人要問隻永升嘅咧？阿龍清，即係我見到即係我希望佢唔係因為我哋提過或者喺信報嗰度寫過篇文，跟住大家咧就即係見係龍 Sir 推薦啊，記住啊，龍 Sir 從來都唔推薦股票㗎。上個月開始有個專欄，有個文字專欄添㗎啦喎嚇。係啊，咁但係就我好希望大家即係以文會友或者以股票分析為會友啦，咁就千祈唔好聽任何一個人嘅一個建議啦，因為人係唔可靠嘅。咁我即係正如我咁講啦，即係其實我哋就算任何一隻股票，我哋嘅分析好深入啦。我俾我嘅時間，頭先康方嗰度好算係俾得多時間我啦，咁最多都係5分鐘啫嘛。其實就你連理解我嘅問題嘅機會，理解我嘅描述嘅機會都冇，你冇互動嘅。我頭先講嗰啲嘢，你即係得個聽啫嘛，都係唔可以就咁聽人哋講完幾句説話咧，就衝埋去買股票，無論係龍清定係邊個都好，我唔相信嘅。咁仲要你要記住，人性係唔可靠嘅。萬一有一日有一個專家要欺騙你，咁唱高你賣散貨，咁點算咧？咁當然啦，即係我唔係話我會咁做，咁但係即係我要希望大家要識得保護自己咯。咁所以我哋呢啲憑良心講嘢嘅話咧，你哋真係要尊重同埋要聽咯。係啊，你咁樣做，我哋接咗㗎啦節目，就係因為我哋正唔係咁樣做咧，所以先建立到大家嘅互信。正如啲人會描述我哋係一股清流啊嘛，咁我哋真係做緊呢啲嘢嘅，咁所以我哋真係唔怕話俾你聽，你唔好跟我買股票就啱㗎啦。係，咁亦都唔應該跟嘅，咁就 OK，翻返去永升啦，1995我開咗個圖啦，永升咧就業績之後啦，咁因為佢個中期股息有一個中期股息比較高啦，派息比率比較高啦，同埋加埋有一個特別息啦，咁所以咧，當大家喺佢未派特別息未派末期息之前咧，就大家有個預期啦。即係覺得個盈利增長有幾好，咁跟住係咪派息比率可以去到80%啊咁樣？咁啊點樣知出嚟咧？就公司嘅業績咧就係好嘅，係有10% 增長嘅。咁但係咧就個派息比率係比起中期嗰陣時咧係跌翻落去。一嚟冇特別股息啦，二嚟個派息比率咧就係最後尾定咗喺61%。咁呢度61%咧仲係高咗㗎嚇，仲係高咗11-12%嘅，因為公司已經俾咗個派息政策我哋咧就係50%。OK。咁啊，但係咪太差咧？係咪好差咧？咁我自己理解咧就唔係特別差嘅。咁首先佢個盈利增長係比較 OK 啦，即係有10% 啦。咁其次嘅話咧，其實佢個收入結構或者盈利質素咧係比較高嘅，即係嗰個物業嘅收入咧佔咗70%以上啦。咁我相信呢一方面咧嘅可預見性係比較高啦。咁公司亦都制定咗一個目標嘅一個派息政策出嚟，就係50%嘅 payout ratio 啊嘛。咁我哋舊年就賺0.2758每股嘅一個即係盈利啦。
即係人民幣啊嚇，咁即係個 P/E 嘅話咧，大概係6點幾倍啦，唔算貴啦。係。咁若果我哋假設今年仍然可以增長10%嘅話咧，咁即係大概3毫子人民幣嘅一個盈利啦每股。咁啊一半嘅話咧，即係毫半子港幣毫半子人民幣嘅派息啦。咁你咪將毫半乘翻1.06啊，咁樣跟住變翻港幣除翻你個1.97啦。咁你咪會得到一個股息率，大概係預期股息率係7%咯。咁或者即係你如果覺得佢依家7%唔夠嘅，咁你咪等佢跌到過百咯。咁其實如果你覺得夠嘅，或者你可以分開唔同嘅策略去部署嘅，咁你咪自己去諗留意咯。咁我自己覺得7-8%有增長10%，咁即係你嘅預期回報率係達到18%啦，係咪17%、18%？咁即係如果你唔係一注獨得嘅，作為一個你嘅組合管理當中嘅一個穩健嘅一個股息收入嘅股票嘅話咧，咁我覺得即係如果放我嘅話，我覺得有咩問題咧，我就冇諗到啲咩特別大嘅問題咯。咁即係咩叫組合管理咧？就係話你唔好一隻股票買超過20%啦。係。咁如果唔係咧，神仙都難救啦。即係你跌咗落嚟，邊個救你啫？即係到嗰陣時就問啊龍 Sir 啊點算啊？我買咗一半嘅倉位嘅永升啊，咁佢跌咗20幾個 percent 啊，我應該止蝕定應該加倉？咁呢啲咪即係所以要自己做功課就係咁解咯。呢個好重要啦。嗱，亦都帶出啦，龍 Sir 講組合管理啊，即係你哋一籃子裏邊咧，咁啊最好係即係有啲分散啲嘅股票組合啦，即係你唔好淨係一注獨贏永升啦，呢啲亦都係唔啱啦。咁啊，阿 Alex 答咗你㗎啦，阿龍 Sir 講咗即係減咗派息㗎啦嚇，呢度應該係回應咗㗎啦。咁啊就以呢個追揸股問題2個3要唔要走貨啊？咁啊唔答你㗎啦，龍 Sir 係嘛？即係佢揸咗永升定？梗係唔答啦！你嘅投資決定係你嘅投資決定，你賺咗錢都唔使多謝我，你蝕咗錢唔好賴我就得。咦？呢個押韻嘅喎，賺咗錢唔好多謝你，蝕咗錢唔好賴你。咁啊，亦都唔好跟龍 Sir 買股票。咁啊，呢個即係我哋啲口號嚟㗎啦。